人咧就有啲奇怪嘅啊，佢如果係春風得意事事順境，即係陽光普照佢點會記得起上帝又或者所謂天主咧咁好似咧呢個天上嘅繁星陽光普照，你睇唔到上邊嘅星光嘅我咧就屋後邊嘅後院咧都安咗一盞少少嘅照明燈嘅24小時都係着咗嘅呢個白天咧就係陽光猛照嘅時候咧你梗唔知道佢開咗嘅，即係唯獨去到晚間黑齊咗啦，咁你就會發現遍地都係呢個布滿咗令人溫暖嘅黃色嘅燈光人又係咁你唔去到苦難黑暗嘅時候風雨飄搖啦咁你就唔會咧係察看到耶穌嘅臨在天主嘅光芒即係上帝甚或者咧係呢個人性嘅光輝中國人有句老話啦即係話生於憂患就死於安樂如果響信仰嚟講咧大概係得於憂患失於安樂啦。